大家好，又係我利特音響陳雄。咁啊，我哋今日我哋介紹一款音夢嘅一體機俾你睇啊！你過嚟啊，喺呢度就係而家目前嚟講咧，有一款機即係話咧好適合香港嗰度嘅，即係話咧以前咧我哋買開嘅話咧，唔係有一隻話咧係10個喇叭呢隻嘅，不過好多人都有反饋過嘅話咧，佢話有冇隻市面上賣得好火嗰隻產品嘅，係嘛？有啊，呢隻就係叫音夢啦。咁經過我哋嘅咁多個月嘅話咧，一直喺度改良緊啊。即係話咧，我哋將呢個機嘅話咧，而家改良咗成叫做音王，即係音王香港版。佢呢個機嘅話咧，就大家都知道咧，佢係有兩個輔助低音噶嘛，同埋佢呢隻嘅音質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非常唔錯嘅。不如咁樣啦，我試下俾你聽下。音質咁靚嘅，係佢嘅效果咧，雖然嚟講就比唔上爭少少啦，但係因為呢隻嘅話咧多個功能嘅話咧，佢就係可以裝 hard disk，同埋後邊可以插咪。呢隻就唔得，但係呢隻嘅聲線都唔錯。咁啊，我哋之前嘅話咧，我哋本嚟嘅話咧，我哋喺音夢嗰度改裝緊嘅話咧，呢隻機嘅話咧本身就係賣2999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不如都係即係冇理由超過嗰隻啊嘛，即係要平啲。平成點咧？咁就2799啦。咁就2799就係最主要嚟講咧，就認咗咧音王而係香港版，係效果嚟講唔錯嘅。佢有配兩隻咁嘅無線咪，都幾靚仔嘅。呢因為有時候咧，因為呢啲嘅一體機嘅產品嘅話咧，有時候咧大家中意不同嘅款式，咁對佢款式有要求啦，對佢嘅音質話靚啲咧，或者係可以互相比較下，即係你覺得嘅話咧，中意好啲嘅，或者係平啲嘅，總之呢種嘢嘅話咧都係2-3千蚊嘅嘢嚟㗎啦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係平啲嗰千零蚊嘅，咁嗰啲效果係比唔上呢啲，咁呢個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啲咯。大家如果係有經過嘅話咧，就多啲過嚟試試睇啦，或者我哋你可以加我哋微信，咁到時咧我哋可以上次嘅話咧大家試下比較下，咁呢隻機都 OK 嘅，即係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。最主要嚟講都係音夢個品牌，香港版啦，有嘅加持，認準咯。係啊，咁香港版嘅 OK 嘅，非常之好嘅。佢嘅音夢嘅操作系統咧，就比第二啲嘅品牌嘅話咧，就會比較順手，即係比較啱華人香港嗰邊嘅操作嘅手勢啊嘛，好似開車咁樣左睇右睇啊嘛，咁你有時候咧一定嘅話咧有啲唔習慣，所以你話認咗呢啲版本嘅話咧，咁可以抽上嚟嘅話咧就比較簡易啲，比較方便啲，而且嘅話咧嗰啲嘅歌曲係非常之齊全。OK， 咁你大家嘅話咧需要嘅話咧咁樣啦，過嚟試試先，或者係加我微信就最主要啦。咁喺我哋頻道留言啦，到時我送啲禮物俾你，好唔好？OK， 再傾下頭先。OK 喎，可以 check，大家可以傾下圖，再影下款俾大家睇睇先。哇，你睇下幾靚仔喎，音夢牌子嚟㗎，要認準嚟㗎，記住啊，香港版嚟嘅。咁不如到時候咧有過嚟嘅話咧，加我微信，如果中意禮品嘅話咧，同我講話要禮品，咁我送啲俾你都得。OK， 大家記住關注利特音響陳雄。OK，唔該晒。有關注個個都有禮物送嘅，拜拜。